Hello，大家好啊！歡迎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咁呢幾日呢，香港同埋中山呢，亦都係有呢個風球嘅信號嘅。咁各位朋友仔呢，首先最緊要呢，就係要注意安全啦。咁斯文呢，今晚呢，亦都係決定留喺 office 加班嘅。咁出翻咗一條片，回答咧最近比較多朋友仔私信問得比較多嘅呢個華發觀山水嘅問題啦。咁華發觀山水呢個屋苑咧，其實對於關注開呢個中山樓市嘅朋友仔嚟講咧，其實咧就並唔陌生嘅。今年咧亦都係出咗好多嘅一個新動作啦。咁相信好多朋友仔咧係已經有留意到呢個屋苑啦。咁而家咧都有好多嘅 agent 咧係打出咗40萬都唔使就可以買到中山嘅精裝兩房單位嘅等等呢啲嘅廣告啦。咁所以咧近排咧都有好多朋友仔咧喺後台度私信問到有關呢個屋苑嘅各種問題啦。咁私問咧亦都係全部都有收到啦。咁目前咧係收集到關於華發觀山水呢個樓盤比較多嘅問題，就係基本上咧都係關於佢嘅一個優點同埋缺點啦。咁點解要降價？有咩容易中伏嘅點之類嘅等等嘅問題。咁今日咧亦都唔講廢話啦。就直接咧同各位朋友仔講翻呢啲關於呢個樓盤真實嘅一個情況，咁咧同埋咧講下華發觀山水咧啱邊啲朋友仔。畢竟呢個樓盤嘅設計初衷咧，亦都係非常之傾向港人嘅。咁喺呢個市場上邊咧都有中山小香港嘅一個稱號啦。咁呢條視頻嘅一個信息量咧，亦都係比較大嘅。咁大家咧就要留意聽一下啦。咁先講一個題外話啦。咁無論呢個樓市好與壞，咁永遠咧都係有人買樓嘅，而買樓嘅人入邊咧都永遠係有人中伏嘅。What the fuck？ 咁斯文仔咧係希望咧可以通過咧出多一啲有關買樓避坑指南啦，或者咧樓盤嘅一個真實情況同大家分享，嚟令大家咧可以做買樓呢一種重大嘅一個決策之前咧，可以多一份參考，行少一啲彎路。咁咧亦都係想可以幫到更多嘅朋友仔啦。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咧，大家都係老規矩。如果咧中意斯文仔嘅 channel 咧，大家咧就幫手點翻個 like， 或者咧 share 出去俾正在中山睇樓嘅朋友仔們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視頻有用嘅話咧，咁喺評論區度回覆一個支持啦。或者咧，大家如果仲有其他邊個樓盤嘅一個問題咧，亦都可以直接打喺評論區度嘅。咁我哋咧就先嚟講一下呢個缺點，再講佢嘅優點啦。咁呢個華發觀山水咧，第一個缺點咧就係呢個樓盤嘅一個整體嘅一個區位咧，就係比較偏僻嘅，都唔好話離中山嘅一個市區有幾近啦。咁離三鄉嘅鎮中心咧，亦都係比較遠嘅。咁想要去個熱鬧嘅地方咧，咁起碼咧你都要揸車10零分鐘左右啦。咁呢個樓盤咧，實際咧就係位於三鄉嘅一個邊緣地帶，咁同神灣咧係接壤嘅。咁呢個三鄉咧，原本咧係中山咧，亦都係算比較發達嘅一個鎮區啦。100年前咧係知名嘅僑鄉，20年前咧係呢個工業重鎮。咁而家咧就真係好一般啦。咁相對於咧係落後少少嘅。咁假如咧係嗰個禮拜咧都要喺商場 shopping 嘅朋友仔咧，咁呢個項目嘅位置咧就真係會令你接受唔到嘅。咁附近咧最近嘅咧就係呢個1+1啦，都要6-7公里啦。
咁你哋又覺得1+1咧都唔算係大商場咧？咁如果咧係中產嘅人士啦，平時咧想買翻啲高端嘅一個生活用品或者食材嘅話咧，咁你都要揸車半個鐘頭左右啦，去山姆嘅會員店㗎，咁係喺珠海嗰邊嘅。咁至於中山未來嘅一個規劃咧，其實咧係好多嘅一個利好市民嘅一個項目咧，亦都係唔關三鄉市嘅。咁如果有人同你講話，以前香港、深圳都係一啲小漁村啦，咁一個地方嘅發展嘅可能性咧係無限嘅。咁然後同你吹三鄉嘅一個發展潛力，咁斯文咧就真係建議你，與其聽佢講嘢，就不如去廟街聽人唱大戲啦。咁中山目前嘅一個規劃咧，就係計埋咧，只係收到風嘅，仲未有見到正式嘅一個文件嘅。咁無論係呢個創新型嘅科技啦、文旅之類嘅一個創收項目啦，定係基礎嘅醫療、教育嘅一個城市配套更新啦，都冇啲係預留到三鄉嘅位置嘅。咁基本咧，三鄉成個片區咧都係好難享受到㗎啦。咁最顯而易見嘅咧，就係中山再新整嘅呢個地鐵站啦、輕軌站啦，咁完全咧都係冇規劃到三鄉站嘅。咁假如咧你期待之後三鄉咧有啲咩翻天覆地嘅變化啦，或者呢個質嘅一個進步啦，咁斯文仔咧只可以祝你長命百歲啦。所以咧，亦都要同各位朋友仔咧去講翻呢個有關缺乏規劃帶嚟嘅一個問題啦。簡單嚟講咧，就係冇咩發展嘅潛力，咁冇辦法咧去作為一個保值嘅，咁甚至咧升值嘅一個物業咧。因為佢會變化得比其他嘅一個地區，中山其他地區咧發展咧係跟唔上嘅，咁啲公司啊、企業啊，咁就會慢慢咁搬走啦，咁唔會有新鮮嘅血液入嚟嘅，咁就自然咧就唔會吸引到呢個人才啦，咁直接咧就係影響。就係冇人買樓，咁目前咧華發官山水普遍嘅一個單位咧，二手嘅一個均價咧，亦都係5500左右嘅。咁各位朋友仔可以去諗翻一下，之前樓盤入市咧又係咩價格嘅？咁而家咧係跌咗有幾多%啦？咁而且咧頭先咧都有提到呢個樓盤本身咧係三鄉咧都已經係屬於比較偏嘅位置啦。佢仲要咧係三鄉同埋神灣交界嘅一個地方，咁簡直咧就係偏上加偏。咁目前神灣咧唔可以話係完全荒無人煙啦，但係咧你喺條街度見到個菠蘿嘅概率咧係高過見到個人嘅，咁你又接唔接受得到咧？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呢個樓盤附近咧唔單止係偏啦。而且咧，佢唔係純粹嘅一個深山老林或者係桃花源記嘅嗰種啦，佢係周邊咧係有各種各樣嘅一個工廠，仲係咧比較傳統嘅一個工業。例如最出名嘅肯定咧就係呢個鞋廠啦，仲有一啲塑料廠啊、機械廠啊等等之類嘅，可能咧係會有異味同埋廢氣嘅。咁既然附近咧都係呢啲廠，咁商鋪自然咧都係因翻新嘅。咁主要咧都係一啲汽修店啊、配件行啊、咁呢個五金店啊之類嘅。咁肯定咧就係冇時裝店、珠寶店咁靚嘅一個鋪頭俾你行啦。咁你企喺項目望過去對面嘅馬路咧，就係灰濛濛嘅一片。
咁基本上咧，而且呢個門口咧仲係呢個105國道啦，中山嘅一個主幹道之一喎。咁日日咧都係會有咁大嘅一個貨車、泥頭車喺度經過嘅。咁一方面咧，路上咧煙塵滾滾，空氣嘅一個質量咧就好難唔受影響嘅。咁一方面咧就係噪音嘅問題啦。唔知有冇朋友仔咧，目前咧係住喺臨近大路嘅一個單位啦。咁如果有嘅話咧，係可以喺評論區度分享一下實際嘅一個感受嘅。咁佢同樣咧，第三嘅一個缺點咧，就係呢個樓盤目前周邊咧現有嘅一個配套咧係比較一般嘅。咁唔係比較舊咧，就係比較遠。咁本地人咧係比較關心嘅一個學校資源問題啦，書包資源問題咧。最近嘅一個小學咧就係呢個白石環小學啦，咁距離呢個屋苑咧就大概有3公里左右啦。雖然咧唔係重點嘅一個小學，但係佢嘅一個硬件設施咧、師資力量咧就係差咗啲啦。咁而且咧啲朋友仔嘅一個父母咧，基本上咧都係普通嘅一個市民。咁如果咧你係比較注重小朋友嘅一個同學仔嘅圈子嘅話咧，就會比較失望啦。咁最比較近嘅呢個省重點嘅中學咧，就係桂山中學啦。單程咧9公里，咁有私家車咧就唔緊要啦。但係如果係電單車接送或者小朋友自己搭巴士咧，咁就唔係幾方便㗎啦。咁睇翻香港朋友仔咧係比較注重呢個配套嘅話咧，係首先咧肯定係醫療啦。咁據我所知，好多朋友仔咧甚至咧係專門咧嚟大陸就醫嘅。咁我哋咧睇翻呢個華發官商水最近嘅一個甲級醫院咧，就係三鄉醫院啦。咁距離咧其實咧仲算 OK 嘅，大概咧就7公里多少少，咁唔使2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啦。咁咧但係呢個三鄉醫院咧，佢就唔係三甲醫院嚟嘅，只係正區嘅一個2級醫院。講句唔好聽，假如咧係有緊急狀況或者係疾病嚴重突發嘅，咁佢幫唔幫到你咧就真係唔知啦。咁三鄉醫院嘅一個醫生咧就可能咧就會建議翻你去市區嘅一個三甲醫院就診。咁第4個缺點咧，其實咧就係對住戶日常出行影響比較大嘅，就係三鄉咧係容易水浸街啦。咁非常誇張咁講咧，基本上咧係每年都會有嘅。咁呢幾日咧，亦都係有好多人咧 po 咗呢個水浸嘅一個視頻出嚟啦。咁唔知各位朋友仔咧有冇睇到啦？雖然呢個樓盤嘅一個位置咧係比較高少少嘅，唔係直接沿街，咁平時停車咧唔使擔心水浸嘅。但係如果颱風天啊，又或者係落暴雨嘅話咧，咁其實整個三鄉咧嘅交通咧都會受到非常大嘅一個影響嘅，出又出唔到去，入又入唔到嚟啦。咁萬一咧你有咩急事嘅話咧，就真係完全冇晒符啦。咁呢個樓盤嘅缺點咧，就暫時講咁多。咁如果朋友仔咧覺得仲可以接受嘅話咧，仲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嚟睇翻呢個樓盤嘅優點啦。咁呢幾年咧買得咁爆咧，就肯定係有佢嘅原因嘅。咁首先當然係呢個發展商嘅實力咧，大家係有目共睹㗎啦。嚟自珠海嘅華發，咁大家都係非常之熟悉啦。咁個個都話半個珠海係華發起嘅，咁大家咧就唔使擔心呢個樓盤規劃啦、交付啊之類嘅等等問題啦。咁珠海嘅一個日月貝啦、華發商都啦、橫琴國際中心啦，包括中山嘅華發商都等等啦，咁質素咧大家都係見得到嘅，係非常之 OK 嘅，咁口碑咧亦係非常之唔錯㗎。咁其次咧就係樓盤嘅一個位置咧，去邊度都係好方便㗎啦。
咁呢個觀山水嘅喺呢個觀山水出發嘅話咧，我哋去中山市區，尤其係呢個西區咧，行105國道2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去珠海都好快，想去三武會員店啊，30分鐘就完全足夠啦。咁最重要嘅咧就係、如果咧你想翻香港，咁樓盤入邊咧就有佢自帶嘅呢個直通巴士站點啦。咁每日咧至少咧都係有3班車嘅，咁單程35蚊咧就可以搞得掂噶啦。咁班車咧香港 set 咗4個落車點，呢個柯士甸啊、太子啦、荃灣啦、人工島。咁各位朋友仔咧去搭車嘅時候咧係可以睇翻自己要去嘅地方。最後咧咁都有名話叫觀山水啦。自然環境咧當然咧亦都係相當唔錯嘅，有山有水。咁樓盤後邊咧就係呢個五桂山，咁空氣嘅一個質量咧同埋佢整體嘅生態咧，中山咧亦都係排喺前列嘅。咁我哋屋苑咧入邊咧亦都係有個湖嘅，搭配翻佢成個樓盤整體咧成14萬方嘅一個園林啦，綠化率咧去到咗48%嘅，咁成個中山咧亦都係比較少嘅。咁平時睇下呢個風景咧就真係好心曠神怡。又可以咧圍住呢個湖散下步啦、釣下魚啦，咁咧亦都係好舒服、好悠閒嘅。咁如果用華發觀山水同佢周邊嘅一個樓盤去做對比嘅話咧，咁佢呢個屋苑嘅位置咧又差唔多嘅，交通咧同埋配套咧實際上咧又相差唔大。咁附近咧有熱度嘅一個細細嘅一手樓盤啦，就係呢個圓山匯景啊、後園啊、碧桂園開發嘅。咁可能咧有好多朋友仔咧都係驚咗佢啦。仲有一個遠少少嘅玉海綠洲啦，咁佢部分嘅一個單位咧亦都係喺8000以內嘅。但係咧呢兩個樓盤嘅一個規模咧就係好細啦，一個咧得翻10棟樓，另外一個咧甚至咧就得翻6棟樓，而且咧係冇咩綠化嘅。咁成個樓盤嘅一個質素咧同華發觀山水咧亦都係冇辦法去對比嘅。咁優點同埋缺點咧，亦都係同大家講清楚啦。咁思敏仔咧就肯定唔會吊住各位朋友仔啦，肯定會同大家分享翻而家嘅一個最新嘅一個價錢啦，同埋會員產品。咁之前咧評論區度都有見到朋友仔留言話點解呢個華發觀山水咧賣咗幾年都賣唔出？睇廣告咧，同埋聽啲 agent 講咧，都講咗幾廿年啦。其實咧，佢成個樓盤咧，呢個華發觀山水咧，總共咧係分3期嘅。咁佢而家賣緊咧就係最後1期啦。咁前邊2期嘅話咧，都係全部已經買完晒啦。咁大家咧都唔使話擔心咧係冇人買，或者咧係冇人住嘅。咁而家樓盤咧，而家嘅促銷力度比較大嘅一個主力產品咧，就係集中係14棟同埋18棟到23棟啦。咁基本上咧都係825方、925方、107方左右嘅戶型。咁單價嚟講咧，目前咧14棟嘅一個價格咧係最低嘅，咁5000零蚊一方啦。咁其實咧，其他樓棟咧亦都唔會超過7000嘅。咁整體嘅一個選擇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咁思敏仔咧就唔喺視頻入邊講得咁詳細啦。反正咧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就記得最貴嘅單位咧就係70零萬出頭啦。咁最平嘅單位咧就係51萬。47萬都可以攞到。咁當然啦，華發觀山水咧都有別墅喺度賣緊嘅。咁大概咧就係220方到360方，咁總價咧就180萬到600萬之間啦。但係咧今日嘅一個篇幅咧有限，就暫時咧就唔同大家分享住先啦。咁港人置業咧，其實最驚咧就係中伏啦。好多朋友仔咧會擔心，目前華發觀山水嘅特價單位咧係唔係都有伏？咁思敏咧都係喺度同大家分享翻一個真實嘅情況啦。咁佢特價嘅一個單位咧之所以平，主要咧係有幾個原因嘅。咁睇下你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啦。
首先咧就肯定係景觀嘅問題啦。既然咧叫得觀山水，咁如果俾其他流動遮擋住嘅話咧，睇唔到山景，或者咧睇唔到湖景啦，咁自然咧就會平好多嘅。咁其次咧就係呢個朝向嘅問題啦。呢個咧係除咗影響景觀之外咧，亦都會影響到成間屋嘅一個通風同埋採光效果嘅。咁最後咧就係樓層嘅問題啦。咁佢天地樓層肯定咧就會比中間嘅一個黃金樓層會平啦。咁低樓層嘅一個隱私性啦就會比較差啲嘅。咁頂樓嘅話咧，等電梯咧唔方便，而且咧冬冷夏熱。咁假如各位朋友仔咧覺得咧其實可以接受到以上嘅呢啲缺點嘅話咧，或者咧依然有興趣嘅話咧，始終都係想嚟實地睇一睇，都可以私信聯繫思敏嘅。思敏咧可以去幫手揾個接受範圍內最合適嘅單位。咁講翻視頻咧最開始嘅一個話題啦。咁華發觀山水咧究竟有冇最近廣告上邊講嘅40萬以內精裝兩房嘅單位呢？思敏仔可以直接咁同你講有，但係呢，舊年有，今年呢就冇啦，早就搶晒啦。咁如果個中介咁直接咁同你講呢，你就唔會同佢去睇啦。咁最後咧，思敏仔咧就幫大家總結一下，究竟呢個華發觀山水咧係啱邊啲人群啦。咁假如咧你係考慮買嚟養老嘅，咁雖然呢個樓盤有山有水，有呢個療養所香養院嘅 feel 啦，但係咧實際上咧仲係有好多需要考慮嘅問題嘅。咁樓下間超市滿唔滿足到你嘅一個需求啦？咁想買翻嚟用開嘅一個進口嘢咧，可能咧就要行得遠啲。而且呢個小區咧咁大，係你住嘅嗰棟樓咧行翻出去呢個商業街咧，都係有一定嘅距離嘅。咁最後咧要配翻部電動車啦。咁如果咧你係自己冇私家車嘅情況下，咁次次咧出去遠少少咧都要 call 翻呢個的士嘅，都係幾麻煩噶嚇。咁而且咧醫療配套方面咧，頭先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噶啦。咁就要睇下你係唔係真係咁信賴呢個三鄉醫院啦。咁如果咧你諗清諗楚，覺得係可以接受嘅，係忍得到嘅，咁你都可以買。咁假如咧你係考慮呢個投資嘅話咧，咁就希望大家將呢條視頻倒翻去睇幾分鐘啦。前邊咧聽思敏講咗好多次啦，呢度咧係冇任何嘅一個升值空間嘅。咁就算咧最平咧都係唔適合買嚟投資㗎。咁而且個小區咁大，你買佢又賣，咁個價錢咧只會越賣越賤。咁你唔心痛，思敏都戥你肉赤啦。咁假如咧你係考慮度假為主嘅話咧，一年咧無非咧只係翻嚟住翻個1頭半個月，咁其實咧係比較啱嘅。咁而且咧偶爾去一下呢個中山市區啦、珠海啦，亦都係只需要半個鐘頭左右嘅。咁就算有呢啲咩急事要馬上翻到香港，都係可以落樓就搭到車㗎啦。咁簡單嚟講咧，首先呢個價錢擺喺呢度，確實咧係好筍。度假咧或者咧養老都係可以嘅，但前提咧係你要接受到呢個樓盤嘅缺點，自己衡量一下係唔係可以為咗樓盤嘅一個環境同埋交通去捨棄一啲配套，或者咧有邊啲配套其實咧你係唔在乎嘅，諗清楚咧就可以㗎啦。好啦，咁今期嘅影片內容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
咁希望大家嘅話咧有幫助。咁如果各位朋友仔咧對於終身置業有任何嘅一個疑問啦，或者咧有邊個樓盤嘅邊個區域咧想要思敏仔同大家分析一下嘅，咁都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㗎，我會盡量回覆大家嘅問題。咁最後大家記得點翻個 like， 或者咧 share 出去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仔們啦。同埋記得訂閱翻思敏仔嘅 channel 啦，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期嘅精彩內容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